成湯都係精啊！嗱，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嗱，哇！不得了啦，又係我咁講啦。今日咧嚟到廣州，你又揾呢個掌門人啊？聽講咧佢嘅朵好響㗎，仲響過我啊！咁犀利嘅咩？睇下先，幾紅嚟㗎，一枝一流，到去試下啦。試下。OK，好，OK，好，拜拜。喂。你好，師叔，你好，大明星嚟唔係豬豬咁貴啊！你知唔知你？我聽講咧係文明路呢條街咧，你係最出名嘅，個個都識你嘅。仲有咧，我啲 friend 咧成日都推薦我，你要揾呢個魚翅嘅掌門人咧，一定要揾師叔，係咪堅啊？呢樣嘢我唔敢講，你食過先講啦。俾個菜牌你睇下中意食乜嘢？邊有喺掌上面做全身試蟹？等等，你一張相都冇嘅。我哋喺香港啊，點菜啊，都係要我雞同鴨講，我同你傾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一定要有翻啲人民嘅交流。你睇呢啲咧出節目我都冇用㗎。我都聽唔明嘅。不如咁啊，你搞啲懶手嘢嚟。我拍板啦！天公，喂，你話師叔咩嚟㗎呢個？請個食多次你。呢個就係我推車仔賴以成名嘅38蚊。喂，喺出邊仿我嘅大把，但係我咁好食嘅只此一家，別無分號。係啊，咁有信心嘅。試下啦，北極貝係呢個似啊，牛筋，牛筋都有喎，喂，仲有元貝。好鮮啊！如果咧係香港咧，你要食到咁多料咧，我諗咧起碼1字開頭嘅，走唔甩，絕對走唔甩嘅。呢排我知道你虛啊！等等，你唔好咁講，我虛咗好耐啦，唔係呢排先虛啫。邊有起水魚邊，每一盅湯裏邊有10條水魚邊。魚有邊嘅咩？仲有雞翅啊，仲有黃精，仲有就係雞泡魚嘅魚白。其實魚白係咩嚟嘅咧？都係精，成湯都係精啊！所有精華喺度。試下先。係嘛？喂，真係掂喎，真係。你都講笑㗎？哇，好飲喎！嗱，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嗱，薑油浸海腸，我試下先。去得嚟有甜。喂，我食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好大陣薑味啊！唔辣嘅，感覺好似你食緊嗰個橡皮糖啊！但係咧，你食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海味走出嚟啦噃！呢個叫做掌上明珠，和掌搭住隻大豬，先試隻菇，哇，好肥啊！夠厚啊嘛！你要夠腍之外咧，你又唔可以太腍喎，有呢個口感喺度喎。哇，呢個鮑魚，真係有啲溏心鮑嘅感覺喎。係啊，如果你食嘅大閘蟹，哇，佢有少少香茅味嘅，啲香茅味你又唔會搶晒啲蟹膏嗰個甜味同鮮味。魚醬船膏粥係咪清甜無比啊？我聞到咧少少嘅呢個菊花嘅鮮味喺度，原來咧加埋個菊花入去咧，完全唔同晒喎。OK，食飯揾你啦，廁所。唔好食飯文，溝女禮物。哎呀，傻喺度喎！冇問題，你當睇我唔講。唔怪得你會發達，真係就係有咁嘅好老婆啊！嗱，下一期咧想睇我去邊度挑戰邊度嘅掌門人咧，係評論區留言俾我知。